以後小朋友唔中意食蔬菜嘅，咁你咧一定要試下我呢個做法啦，保證每次一上台咧就食清光嘅，有蝦又有蔬菜，高維生素高蛋白。而且做法咧好簡單嘅，唔使油炸唔使烤，學識嘅記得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買翻嚟嘅蝦咧，我哋放喺冰箱急凍嘅半個鐘先，咁樣啲肉同埋殼咧就會自己分開啦，好容易剝嘅。再用刀咧將佢一個個咁拍扁，再將佢剁成好細膩嘅蝦泥。跟住我哋準備半個泡菜，燒淨一煲水先，再加翻羹鹽同埋少少食用油。水滾咗之後咧，將泡菜放入去飛飛水佢，熟咗之後咧就撈翻出嚟烘乾水分。再將泡菜切成絲，再將佢切成粒，放入啲蝦泥入邊。平時唔中意食菜嘅小朋友咧，你就學咁樣整，加咗入去啊，真係一啲都食唔出嚟嘅。而且咧仲加咗紅蘿蔔碎，唔單止顏色好睇好食啊，營養咧都更加之豐富。最關鍵嘅一步嚟啦，我哋加翻一包呢個懶人版嘅煎餅粉，入邊咧就加咗小麥粉、南瓜粉同埋粘米粉，啲比例咧調得好嘅，最緊要係配啲表乾乾淨淨，大人細路咧都可以放心食。而且咧用嘅係富硒嘅大米粉，營養健康又豐富，用佢嚟整各種嘅早餐餅啊、蔬菜餅好方便嘅。我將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再打翻個雞蛋同埋少少清水，順住一個方向不停咁攪住佢，直到啲蝦肉咧黐手起晒膠為止。咁樣整出嚟嘅蝦條咧先會 Q 彈入味嘅。跟住咧我哋準備個裱花袋，冇嘅話咧用保鮮袋都係得嘅。我哋揾鉸剪咧喺上面剪翻個口仔。我哋再將調好嘅蝦糊咧裝入去，平底鑊我哋燒熱佢先，再噴翻層薄薄地嘅油。先唔好開火先，將啲蝦糊咧順住剪好嘅口仔啊，擠入個鑊入邊，擠成一條條蝦條嘅形狀。小樣分享每道家常菜嘅時候咧，都會將細節同埋步驟咧全部分享俾大家。中意嘅話咧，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啊！以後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睇得翻嘅。全部煎好之後咧，我哋再開火，開中細火慢慢咁煎，咁樣咧可以保證啲蝦條啊受熱均勻，唔會有啲煎燶晒，有啲咧都仲未熟。用中火煎到兩面都金黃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出鑊啦。咁樣整出嚟嘅蔬菜蝦條咧，有蝦嘅鮮甜，仲有蔬菜嘅清香，小朋友一啖食完一啖，根本就停唔到口啊！關鍵係有渣又有肉，營養又健康。屋企有小朋友長緊身高嘅，今次呢個千祈唔好錯過啦！學識嘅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！